好啦，咁我而家示範下嗰個 chord cycle 咯喎。咁咧個 chord cycle 有4個 chord 啦，F、G，同埋呢個新學嘅呢個嘅 E chord G sharp bass， 跟住咧最後一個就係 A minor 啦。咁 A minor 嘅撳法咧就唔係好似正常嘅 A minor 嘅，係咁樣嘅。食指係撳住呢個第6弦嘅第5格啦，跟住呢3隻手指咧分別撳晒1、2、3弦嘅。係啦，咁咧就唔可以成個 chord 咁撳，就係要勾指嘅。呢個都係 A minor 嚟嘅，因為數 chord 嘅話就要咁撳，但係勾指嘅話可以咁撳嘅，因為勾咗需要嗰啲弦啫嘛。係啦，所以成個過程就係咁嘅。嚟多次。F bass、G bass、G sharp bass、A bass 就會有一個好一個 bass 音喺度遞增嘅感覺嘅，有人聽起上嚟就好舒服啦。